人係咁樣一個機制嚟㗎嘛。你有入就必有出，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儲到咁上下，你必定有一個出口要出嘅。你嘅身體就會話俾你聽，你其實你咁多個人都有身體上面嘅狀況。其實身體係一啲乜嘢嘅一個乜嘢嘅身體嘅機制咧？我哋個身體係玩嘅咩遊戲咧？其實就只係一個話俾自己聽，其實自己係一個點樣嘅狀態，要去 aware 咯。係咪啊？頭先你聽咗咁多個學員，其實你哋要 aware 嘅根本唔係嗰個身體嘅狀況。我呢度痛嗰度痛啦，呢度腫嗰度腫，呢度流鼻水嗰度又咳又唔舒服。當然啦，呢啲係我哋頭腦上我哋會睇到，我哋有呢啲嘅狀況，跟住咧可能我去按摩啦，可能我去食藥啦，可能我會去唔理佢啦，等等等等。但係其實嗰個更深層嘅咧，係要透過呢一種嘅 symptom。透過呢一個嘅反應，記住啊，係一個反應。要透過呢一個反應，其實要你 aware 剛才我話俾你聽嘅嗰樣嘢。其實我哋嘅人生基本就係要玩嘅呢個遊戲，就係要翻嚟自己身上，真正咁翻嚟自己身上，而唔係喺外在嘅呢一個世界繼續反應。你可以繼續反映你嘅身體啦，譬如我背脊痛，我頸痛，我會去按摩，我會去刮痧，我會去做其他嘅嘢，但係好快佢又會翻嚟。點解咧？因為你裏邊嘅嗰個需要，你真正喺你人生上邊需要去了解嘅，需要去面對嘅一啲嘢，你未真正去 aware 到。可能你慢慢會 aware 咗少少，aware 咗少少，但係好快又嚟嗰啲痛症啦、唔舒服啦、拉扯走咗。但係其實嗰啲嘢只不過係一個好強烈嘅反應。點解會嚟得咁強烈呢？而且係會每一次都會更快更強烈呢？可能唔係呢度唔舒服㗎，可能係工作上突然間好強烈地有一啲嘢要做啦，甚至係你自己要去處理自己一啲唔同嘅事務啦。點解會係咁樣呢？因為佢會越嚟越大嘅一個反應，讓你你真係要去睇咯，你真係要去 aware 咯，你真係要去了解咯，你真係要去面對咯，而唔係話就咁食粒藥咁就冇咗個 symptom 啦，我冇咗嗰個病徵啦，我就可以 go ahead 唔需要再理佢啦咁樣。當然啦，我現在嘅取態我都係會同學員講，如果你真係好唔舒服，你先去處理咗自己嘅 symptom，你可能去食粒藥啦，令到自己比較精神啲，比較去可以舒緩咗。但係你食完嗰粒藥之後，係咪嗰粒藥就可以幫助你嘅人生去 go ahead 呢？你係需要喺食完嗰粒藥冇咗個 symptom之後，俾自己有一個更加精神、更加好嘅一個意識咧，去面對翻自己。嗰個先至係一個治標又治本嘅方法。知道藥係治標不治本，咩叫治本啊？係真係根本啊嘛。咩係根本啊？你人生生命嘅根本係乜嘢啊？你生命嘅根本係乜嘢啊？你生命嘅根本係你揾翻你自己係一個點樣嘅自己？你呢一個身份裏邊有啲乜嘢係自己咧？我先全部講嘅都係你哋自己嘅嘢。但係呢樣嘢明明係我嘅嘢，但係我哋係最容易去唔理佢嘅一樣嘢。你諗下係咪？因為我哋嘅意識，我哋嘅頭腦會帶我哋去。我哋有啲咩未做啦？我有啲咩需要做得更好啦？我有啲乜嘢需要被認同啦？要做咗啲咩先會被認同啦、被接受啦？尤其被原生家庭嘅接受啦、認同啦，被上司同事嘅認同接受啦，甚至被自己嘅認同接受啦。你諗下，我哋用咗幾多嘅時間去做呢一樣嘢，令做剛才呢啲嘅嘢，而唔係真正去翻嚟自己身上，去睇翻、去揾翻自己嘅一個自己係一個點樣嘅自己。我嘅生命點解會喺呢一個嘅家庭？點解我會喺呢個嘅身份？點解我會喺呢個嘅出生？我點解會喺呢個排行？點解我會喺呢一個嘅性別裏邊去成長咧？呢個先至係我哋嘅本喎，我哋嘅根本喎。你諗下，我哋人生在世呢幾十年，呢一個身份嘅呢幾十年，你好用力咁喺你嘅工作啦，
喺你嘅金錢啦，喺你嘅親密關係啦，喺你嘅個人發展成就上邊咧，用咗好大嘅時間同力氣，係咪啊？正常人都係啦。你諗下，而家活在世，我40幾年，我都可能用咗超過2/3嘅時間喺呢一啲嘅地方上邊。但係 touch wood 冇 wood，OK。但係 touch wood，如果我下一秒或者下一分鐘，甚至聽日我就已經要離開呢個身體嘅時候，剛才我講嘅所有嘢，同你嘅生命上有啲咩嘅價值咧？我好努力㗎，我仲好努力為緊我嘅公司，為緊我嘅老細，為緊我嘅另一半，或者為咗我嘅金錢，為咗我嘅一啲個人發展嘅成就，好努力㗎。但我下一秒就離開呢個身體啦。諗下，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嗱，當然唔好去咗另一個反作用嚟。咁即係你叫我躺平咩？OK，我放屁咩都唔做，躺平咯。我等嗰個時間出現，唔係喎，而係我想你諗更深層嘅一個生命嘅意義同根本係啲乜嘢？你可以繼續喺你嘅個人發展、工作發展、親密關係嘅發展、金錢嘅一個擁有去繼續努力，但係努力嘅同時，你有冇諗過你生命嘅根本係咪真係為咗呢一啲嘢而嚟嘅咧？定係呢一啲嘢只係一個媒介咧，令你睇一啲另外一啲嘅根本嘅嘢咧？甚至你身體一直有一啲嘅事情發生，你身體會有一啲嘅反應發生，係咪就係要你去睇嗰個嘅醫生，食嘅嗰粒藥，或者去做嘅嗰個按摩，或者去做嗰個嘅物理治療咧？定係喺呢一啲嘅背後，呢一啲嘅反應嘅背後，要你去了解一啲更深層嘅一啲根本嘅一啲人生嘅生命嘅一啲意義同價值咧？我希望我剛才嘅幾個問題可以圍繞住你生命一段嘅時間，可以喺你好忙嘅時間翻嚟去諗翻我剛才嘅嗰啲問題。